唔係軟件，亦都唔係硬件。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濕件，一種存在喺人腦入邊勁強嘅活體系統，正正就係人工智能同人類意識之間嘅關鍵橋樑嚟嘅。乜嘢係濕件啊？濕件講嘅就係人腦同神經系統啦，係我哋所有思想、情感同決策最原始嘅處理器嚟㗎。呢個生物系統就係推動人類智慧嘅源頭，靈活程度遠遠高過任何機器啊！一齊嚟比較下電腦世界入面三大支柱：硬件、軟件，仲有濕件。淨係得濕件先可以作出道德判斷，感受到同理心，或者創造出全新嘅嘢㗎。濕件、軟件、硬件，邊個先至係智慧之戰嘅贏家呢？硬件即係實體機件，快就快，但功能喺生產時已經固定晒。軟件係編寫好嘅邏輯程式碼，雖然可以編程，但都受限制於人嘅設計。濕件就即係人腦，係生物性嘅，識得適應唔同環境，仲無窮無盡咁有創意添啊！人腦對機器邏輯，邊個先至真正叻？喺呢個自動化同人工智能主導嘅時代，濕件即係人腦依然係你最強勁嘅商業工具。點解啊？因為人腦有判斷力、直覺，仲識用價值觀去領導人。一個出色嘅策略唔淨係靠數據，仲要有洞察力。而呢樣嘢淨係得濕件先至俾到你。想去激發你個團隊嘅濕件潛能，創新就係由呢度開始㗎啦。今日 MBA 嘅重點，其實而家嘅人工智能都係照住濕件去模擬人腦，即係用類似嘅神經網絡嘅方式去模仿人腦點樣運作。科技唔係想取代濕件，而係想同濕件連接埋一齊。科技唔係想取代我哋人類，而係想同我哋連接埋一齊。機器唔係要代替我哋人類，而係同我哋融合埋一齊。未來就係人類加科技機器嘅世界。濕件科技實戰應用，腦機接口界面 BCI 係大腦同機器之間直接嘅橋樑。濕件科技包括 Neuralink、智慧藥同腦部接口技術，未來已經嚟到。腦晶片同人機融合就喺眼前。對於領袖同管理層嚟講，濕件唔只係一個科學名詞。對未來領導嚟講，濕件嘅關鍵係乜？就係要識得理解同善用人類嘅智慧，唔係淨係靠人工智能。你最珍貴嘅資產就係你嘅濕件，即係你個腦。濕件用得好，你就可以帶領未來。領袖嘅真知灼見，各位領袖記得運用 MBA 實戰策略，就係先用你嘅濕件，再用軟件作為補足，用人腦嚟領導你嘅企業，先至係 MBA 訓練嘅領袖。MBA 領袖一定要識濕件，係你不可或缺嘅實戰優勢。依家嘅科技以光速咁轉變，真正嘅 MBA 領導能力唔係嚟自硬件機器，又唔係軟件，而係嚟自識得點樣同機器合作嘅管理層面嘅人。呢個就係我哋目前經常提及到要隨住科技轉變嘅人機協作。濕件唔淨只係生物學，佢係一種策略性資本。對 MBA 嘅思維嚟講，呢樣嘢唔只係一個策略性概念，而係一種真正嘅領袖競爭優勢。未來嘅商業世界係屬於邊類人？係識得將人類嘅洞察力同人工智能系統融合嘅人。因此，作為 MBA 管理層，今日開始就啟動你嘅濕件。人類有能力適應唔同嘅處境，所以當我哋運用我哋嘅濕件時，唔單止係去適應，最重要係懂得去帶領團隊走向超越人工智能嘅年代，發揮 MBA 領袖真正嘅價值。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並打開小鈴鐺，咁樣就可以追蹤我哋最新嘅影片。多謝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